Hello 大家好，而家相簿個 setting 咧有少少改變嘅，咁佢咧我而家重新做一次嚇，咁咧就呢度新增相簿啦，之後就打 title 啦，咁就撳呢個加號，就撳呢個 Photonic Gallery， 跟住咧撳咗之後咧就再撳下佢呢個大嘅 logo 啦，就揀我哋而家呢個相簿個牌子，就撳 Next， 咁佢問你 What do you want to show？ 咁就撳呢個 Photo from an album 啦 ，Current user 啦，跟住就揀你想 show 嘅相簿，譬如我揀呢個啦，咁 Next 就揀翻呢個 Square Grid， 咁呢個 Number of Column Input 咧就揀 Automatic， 其他唔需要跟動噶啦，就撳 Next， 之後咧就撳 Insert Gallery， 咁 Insert Gallery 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咧，可能你下低係會咁樣嘅，就撳呢個小箭嘴打開佢，咁就見到呢個 Item Type， 我哋咧就要由呢個 Side Portfolio 去 Default 嗰度咧，就轉去做 Design Your Own， 揀呢個 Design Your Own 之後咧就得噶啦。咁一樣啦，就 Portfolio Item 呢度就揀佢個 Feature Image， 即係佢個封面相啦。譬如我揀呢張啦，就 Set Feature Image， 跟住就有呢個封面相喺度。跟住如果係要保密嘅咧，就撳呢個 Status， 就揀 Password Protect， 就set 個 password 啦，譬如1111咁啦，就撳 Enter。好啦，跟住之後喺右上角咧就撳 Publish， 再撳多次，跟住你就會見到佢 Publishing 啦、Saving 啦，係好啦，跟住咧就可以去翻我哋華人天主教會嘅首頁，就咁 Gallery 呢度就會見到個相簿出咗嚟，撳入去就會見到個相簿嘅相啦。咦，頭先我哋咧就撳咗呢個 Password Protect 嘅，咁佢又冇出嚟喎，可能我之前咧就有入過去嘅，所以佢就有記錄。我而家 refresh 一下個 page 睇下先。嗱，係啦，如果我用第二啲包晒睇咧，佢就需要我入 password 嘅，咁我就入翻我頭先 set 嗰個啦 ，enter 啦，就睇到本相簿噶啦。咁呢個相簿就係有 video 同埋一張相嘅。OK， 如果你嗰個相簿唔需要啦，你可以撳 move to the bin， 咁就可以刪咗佢噶啦。OK， 咁頭先咧David 嗰兩個相簿咧，我已經改翻做 Design Your Own 噶啦，咁冇咩問題嘅，有問題再揾我啊！辛苦晒，多謝大家，拜拜。